好，跟住咧就到 long 區嘅第一條啦。咁啊，先睇一睇先。第一條咧就同你講咗有兩隻 element 啫。咁啊，一隻咧就係 Y， 一隻就係 C 啦。咁啊，俾咗咧佢哋嘅 atomic number， 一個係35，一個係53。所以其實你睇翻 periodic table， 你會知佢係邊個嚟㗎嘛。35嘅選手咧就係 bromine， 53就係 I。所以其實咧一個就係 Br 啦，咁啊一個就係 I。咁啊，跟住咧佢就話啦，先睇 A 派，佢就話叫你講下啊 Y 即係 bromine 咧嘅 atom 啊個 electronic arrangement 嘅。咁啊，大家都知咧啊 bromine 本身係 group 7㗎嘛。咁啊，所以自然咧最尾就係7嚟啦。咁啊，同埋佢有4個 occupied electron shell， 所以佢應該係乜7嘅。OK， 咁大家都知道第一層係2啦，跟住係8啦。咁我哋最尾你諗下，佢 total 咧，首先啊，佢嘅 atomic number 係35，即係話係35粒 proton 啦。而佢嘅 atom 咧都有咁多粒 electron， 即係35粒 electron。咁所以 total 35粒，你而家已經佔咗200同埋7啦。所以35減2減8減7，你就會知道佢係18。所以呢個咧就係18嚟啦。咁所以佢嘅 electronic arrangement 咧就係217啦。咁啊，跟住去到後邊佢就話咯，阿 Z 嘅 molecule 啊。咁啊，首先阿 Z 其實即係阿 iodine 啦。咁然後阿 Z 嘅 molecule 即係 I2 molecule 啦，即係當然你可以寫 Z2 molecule， 考評兩個都接受嘅。咁啊，叫你寫翻個 electron diagram，outer molecule only 嘅啫。咁啊，我用 I 啦，你用 Z 都得嘅。咁啊 I 就咁樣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，基本上相對性簡單呢個，應該不用點講嘅。OK， 好，跟住啦。搞掂啲簡單嘢之後咧，就溝 redox 玩啦喎。你可以望下 C part 嘅。嗱 C part 佢講咩咧？佢就話今次咧就有個實驗嘅。咁啊，而呢個實驗咧就首先佢就喺中間咧就擺咗 K2SO3 crystal。咁啊，然後咧佢就擺咗有2樽 container 1同 container 2喺度啊。咁啊 container 1同 container 2係咩咧？一個咧就係aqueous solution of Y。咁簡單嚟講就即係Br2 嘅 AQ 啦。咁本身係 reddish brown 嘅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就係aqueous solution of Z， 咁啊即係 I2AQ 啦，就係呢一個嘅pale brown 嘅。好啦，咁佢就話啦喎，而家咧我就加呢個大率 hydrochloric acid 落去個 crystal 度嘅 ，OK， 即係加落去呢個 crystal 度。咁啊，首先佢後邊咧同你講啊，呢個 crystal 點樣 react 嘅咧？一齊望一望先啊。佢就話啦，原來佢係會出 sulfur dioxide 嘅 gas 嘅。咁啊，就叫你講咧一條 chemical equation 啦，同埋有多分就2分嘅，就叫你寫個 state symbol 出嚟啊。所以咧，equation 1分 ，state symbol 1分，咁你只要寫翻啦K2SO3 嘅 crystal 嘅 solid 啦，咁啊加 HCl 嘅 AQ。其實呢個咧就類似我哋 planet 學過 carbon 嘅 reaction， 咁啊只不過今次轉咗做 sulfide 嘅啫。咁啊佢提咗你嘅就會出 SO2 gas 啦。咁啊，所以諗翻佢有咩剩翻嘅嘢會喺度啦，包括咧就係 KCl 嘅 AQ 啦，咁啊同埋 H2O 啦。咁所以我哋 balance 翻啦，呢個應該係兩個嚟嘅。咁啊KCl 都係兩個嚟嘅，咁所以就係K2SO3 啦。2個 HCl， 跟住 SO2 gas 水同埋 KCl 兩個 ，OK 嗱 equation 1分 ，state 1分啊。咁跟住去到後邊咧，佢就話啦，喂，可唔可以講下咧1嘅 expected observation 係啲咩啊？嗱，首先而家我哋知道咧喺第一條入邊咧，呢度已經係釋出咗SO2 gas 嘅啦。咁啊喺呢個盒仔入邊會彌漫嘅 ，OK。咁啊，所以飄一飄咧，佢一定會遇到Y 同埋一定會遇到C 嘅 ，OK。咁佢哋兩個就分別會同 SO2 react 噶啦。咁啊，而家佢問你container 1即係Br2 會有咩睇啊嘛？咁我哋先答咧就係 I 嗰個嘅 container 1嗰邊啦。咁啊個 container 1咧 the solution， 咁啊個 observable change 係啲咩咧？應該係 turns from 嘅由啊，佢本身咧題目寫到明，佢就係呢一個嘅即係 reddish brown 啦。咁啊照抄翻 reddish brown 啦 ，reddish brown。咁啊應該就會轉咗做 colourless 㗎啦，因為佢同呢一個sulfur dioxide react 嘅時候咧，佢有條 equation 可以寫，一齊睇一睇好冇？咁啊佢會點樣寫咧？就係呢一個Br2AQ 啦，就會同 SO2 去 react 嘅。咁啊 readout 上面你會知道佢出咩㗎 ？SO2 會變 SO4 2 minus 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Br2 咧會變 Br minus 嘅，咁啊係兩個啦。咁如果大家識 balance 嗰個 redox 嘅話咧，係咪見到呢個 S 去呢個 S 咧係正4去正6，所以係加咗2嘅。而呢個 Br 咧，嗱呢個 Br 係0嚟㗎，佢有兩個，咁所以00啦，去到哇核突咗添。去到呢個 Br -1，所以00去-1，即係0去-2，咁所以加2嘅，減2嘅，咁啱好一樣，所以佢哋嘅 redox 嗰個 electron 嗰邊咧就 balance 咗，去到最尾就 balance 翻啲 O 啊 H 咁樣嘅啫。咁啊右邊有4個 O， 左邊得2個 O 嘅啫，咁所以左邊要補翻2個 O， 就補2個 H2 嘅 liquid 啦。咁所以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左邊無啦有2個 H2 嘅話，咁會多2個 H 4個 H，咁所以右邊要加翻4個 H plus 就咁啦。
OK， 咁啊搞掂咯喎 ，ionic equation 搞掂咯，同埋佢而家有個 expected observation 嘅。咁啊，去到最尾咧，佢就問你container 2咧都有個嘅 similar 嘅 observable change，佢就問你嗱點解會咁樣嘅咧？有個 reason，但係一定要 base on 個 electronic arrangement 啊。OK， 咁啊點解會咁樣嘅咧？首先係因為咧阿 Y 同阿 Z 咧 OK， 大家都係同 group 嘅人啊嘛，所以 have similar chemical property， 佢哋有相似嘅化學性質㗎。咁但係我冇講到喎，點解會咁樣咧 ？Based on electronic arrangement， 咁點解咧 ？As the atom of Y and the atom of Z have 7 outermost， 大家都有7粒嘅 outermost electron，outermost shell electron。所以既然大家 outermost shell electron 數量一樣嘅話咧，咁佢哋嗰個嘅化學性質咧就會相似啊，搞掂，輕鬆收工。